Hello，大家好啊，又係我鑽石租啊，我係好開心啊！咁啊分享咗幾次啦，關於鑽石啊、珠寶啊，同埋關於一啲市場嘅數據啦。今日咧其實有一個神秘嘉賓嘅，咁啊但係咧嗱咁好多朋友仔啦，其實佢唔係好夠膽出嘅，不過唔緊要嘅，我覺得佢坐喺我身邊啦，咁啊大家一齊傾談下或者傾下偈啦。咁啊有時咧我自己不斷去講關於珠寶同鑽石嘅時候咧，其實我有時我都係用可能自己嘅角度咧。咁啊，今日有個隱形嘉賓喺度啦。咁我都唔開名啦，我驚佢怕就開唔開得名嘅，其實唔開名，我唔好開名添啦。咁你淨係用聲音同大家打個招呼 ，hello 咁樣就得啦，係嘛？hello 係啦，大家好。咁不如咁啊，大家傾下偈啊，好唔好啊？大家了解一下我又問下你狀況或近況，或者你又問下我近況啦。咁啊，希望用珠寶角度出發。用珠寶角度出發，睇下你想知啲咩啊，或者你想了解下我鑽石租做緊啲咩啊，乜都得㗎，乜都講得㗎。好啊。其實咧，我對鑽石同埋珠寶咧都有少少興趣嘅，不過我就係對靚嗰啲有興趣嘅咋。我見到你現場都唔少幾靚設計嘅嘢啦。咁我都其實有個疑惑啊，因為你加入咗珠寶咁耐咧，即係對於我嚟講咧，都係一個幾詫異嘅事情。我認識你嚇，即係要認識你咁多年，我諗都有20幾年，我有30年喎，咁恐怖嘅。冇30都冇20都30。係啊，都有係啊，真係接近我諗25年嘅時間都有。識於微時啦，冇錯，識於微時啦咁樣。咁但係我真係從來冇諗過咧，你係會加入呢個珠寶行業㗎。你會唔會都可以講一講，即係點解咁醉心喺呢個行業咧？嗱，咁我自己又唔係話一個讀書好叻嘅專業人士啦。咁我相信讀書讀得多，可能會一啲譬如專業人士。咁我唔屬於嘅。咁我好記得我初讀完書翻嚟啦，真係唔知做咩，冇咩做。咁啊跟咗個老細啦，佢同我講：不如你跟我去工場度學習下啦，睇下當學一門手藝啦，或者認知下你有啲咩嘅才能或者技能去發揮啦。即係咁，所以即係逐啲講句咧，就跟住人去工場度去學師啦。咁啊，如是者就一做就做咗好幾年咧，喺呢個行業度打滾都識咗一啲基本嘅知識咯。識咗基本知識之後，開始發覺，咦唔係喎，都識到啲嘢咯喎，可唔可以向外走或者去睇下其他唔同嘅市場關於珠寶咧？咁又好彩，有一個外國嘅香港賣鑽石嘅行家就話：做工場嘥咗你啦，不如你跟我一齊去做買賣鑽石啦。咁啊，從而入咗喺呢個行業入邊，由工場開始做起，跟住就變咗做喺香港本土做鑽石買賣咯。真係好唔似你啊 ，sorry 好難想像你係可以咁專一去做一件事咯，即係我哋以前一齊玩嘅時候，我真係覺得你係絕對係一個開心寶寶嚟嘅，即係你永遠係帶起好多氣氛、好多開心嘅事情啦咁樣。咁但係我都好難想像當時咁不羈嘅你咧，會可以竟然哇原來專心起做嘢上嚟，可以咁專喺一門嘅行業度啦。咁因為對於我嚟講咧，其實珠寶咧，其實我都覺得唔係屬於一個唔需要專業嘅範疇咯，因為當中都牽涉好多嘅專業嘅事情㗎。咁所以係咯，我見到其實都唔似係你口中講話咩冇專業嘅技能啊各樣嘢。咁我覺得其實都係好專㗎。不過你都未答我一樣問題，就係頭先問個問題，我就話點解你咁多行業唔揀，你又最深揀咗喺珠寶呢個發展？因為其實你都可以做咗2年課仔，跟住你就轉去另一行㗎嘛。係咯。都係嘅。我反而我轉過好多唔同嘅行業，但係都係圍繞住響珠寶嘅角色。嗱，我唔知係咪開始咗響呢個珠寶嘅製造嗰度啦，跟住慢慢想去接觸，譬如可能想接觸翻IT 啊，甚至乎電腦嗰類型嘅。因為其實喺我出嚟做嘢嗰段時間咧，IT 電腦網站網頁呢啲咧係一啲最吃香嘅。不過好似你都係有讀 IT background 嘅，好似我印象中記得。冇錯係啊，其實我係讀電腦起電腦開始嘅。咁但係因為電腦啲嘢變得太快啦，我諗相信每一個行業都係。如果你唔擺時間落去咧，基本上嗰個書本咧已經忘記咗或者冇用。咁變咗轉來轉去都係類似關於
珠寶嘅行業，有鑽石買賣啦，有珠寶製造啦，有珠寶前線人員啦，有做 QC 啦，有做鑽石打磨啦，有做工場啦。我而家有埋鑽石教學添嘅，咁變咗你會見啊，其實我都轉咗好多個唔同行業，但係都係圍繞住響鑽石珠寶呢個大嘅範疇入邊轉來轉去咯。係啊。咦，咁你會唔會好似嗰啲人咁咧？因為你對咁多鑽石咧，譬如我突然間攞一粒鑽石去到你面前，你會突然間知哦，呢個係幾多 C 幾多 C 幾多卡，靚唔靚嘅一粒鑽石，你會一眼就睇得出㗎。以前得。以前我隻眼都幾鋭利嘅，同埋以前咧我都幾快嘅，因為我以前係直情喺嗰個部門嗰度做，即係基本上我攞到喺我面前咧，我都金睛火眼就已經目測就大概分得到㗎啦。但相對而家我難咗，而家咧可能唔知係咪年紀大咗啦，可能眼睛又差咗啦，咁變咗其實而家睇咧冇以前咁專業㗎。我而家睇可能要返啲時間啊，甚至乎可能而家我要用一啲機器輔助咧，咁我就反而會快嘅。咁但係其實而家都唔需要話點樣去用眼睛啊、腦袋去睇㗎啦。而家好多儀器啊、機器啊，俾我輔助咧，我已經好基本上都好快可以做得到。哦，咁啊係，咁啊係。但係咧，我又有另外一樣嘢好奇喎，因為而家咧咪都有出啲人造石咧，其實都出得好靚噶嘛。咁其實帶出嚟嗰個效果咧，個閃度咧，都好似同鑽石都有得揮喎。咁你又點樣睇呢兩者嘅石咧？非常好啊！呢個問題，我諗10個朋友仔9個都有問我呢個問題嘅。咁我可以咁答啦。嗱，其實珠寶咧叫 fine jewelry，咁人工培育鑽石咧叫做 fashion jewelry，係啊。咁你可以咁樣去分別嘅。咁最大分別係乜嘢咧？因為其實所有嘅珠寶其實係講緊我哋點樣去做一個叫做變賣能力同埋升值嘅能力嘅啫。咁如果 fashion jewelry 咧，其實除非你有一個叫做設計師去保護之下啦，你嗰個fashion jewelry 咧係可能會升值嘅。但係如果唔係咧，佢本身譬如人工培育嗰種嘅鑽石或者物料咧，佢係唔會有一個升值嘅潛能嘅。咁嗱，再講翻啦，黃金同鑽石點解會你會去問呢個問題咧？因為其實黃金同鑽石唔係由我去定價嘅。黃金鑽石咧係市場已經有個數據庫，有個正線增長，或者會因應可能政治啊、打仗啊會向下調嘅。咁所以大家就會知道，原來大家都係睇緊數表、睇緊數據，會知道有國際價格保護，咁上上落落咧就唔係由我話事。咁你變咗你去買一啲真正珠寶同 fashion jewelry 咧，其實真正嘅一個唔同嘅方法咧，你其實咁樣對比你就會認知嘅。係啦，咁我其實咧，因為我本身我讀經濟，咁所以我問嘅問題有時都可能經濟學出發，成日都會諗到經濟學出發，冇錯啦。咁咧其實咧，我就見即係而家嗰個市道咧，即係又打仗啊又成啦。咁其實個經濟亦都唔係好好啦，即係全球我諗你都知啦，即係包括即係大陸啊，或者甚至好多其他國家，其實個經濟都唔係好好嘅。咁但係經濟唔好嘅時候咧，往往啲人咧其實就未必會咁鬆手去買啲即係luxurious items，即係嗰啲嘅貴價嘅貴嘢啦，嗰啲咁嘅，即係好似啲高昂價值嘅嘢啦。咁你又點樣睇你呢個行業即係個珠寶嗰個嘅前景咧？喺呢啲時候嘅環境底下？可以咁樣去分析嘅，因為其實喺市場上面咧，我哋分開3批人嘅，一批就好有錢，佢哋會趁低吸納呢個時間咧，會有班有錢嘅人咧，就不斷去賣一啲珍藏品嘅珠寶嘅。中產咧會係呢一段時間我最會銷聲匿跡嘅，因為其實佢哋都要供養家庭啊，可能好多生活所需啊，咁佢哋呢一班嘅客戶群咧係斷層咗嘅霎時間。另外一班咧就係年青人。有冇錢咧？佢哋都會不斷去消費。但係年青人會唔會有somehow好似會崇尚嗰啲 fashion jewelries 多少少咧？即係多過呢啲傳統嘅 jewelries 咧？你嘅睇法係點？會有兩種嘅。都係有兩種。都有兩種嘅。佢哋都會帶潮流物色嘅。但係佢哋都會去高攀，想買一啲譬如可能品牌嘅珠寶啊。
但係當佢哋覺得，咦，我買品牌珠寶個價錢係俾咗佢個 branding 嗰度咧，佢哋亦都會去揾我哋呢啲嘅樓上嘅供應商，就會問我哋，會唔會可以做得到類似款式或者1:1做得到出嚟啊？咁佢哋咧就會想使錢去買響呢一個我哋幫佢製造嘅副產品上邊咯。特別係某幾個國家，越南啦、菲律賓啦、馬來西亞啦，佢哋唔會去買佢哋嘅品牌嘅款式嘅，佢哋會直接同我講話，我好中意呢個款式。可唔可以幫我去做嗰啲副產品，去做呢啲出嚟啊？我話冇問題，可以做得到。佢哋個市場好大㗎。哇！我真係唔知你做得到喎，咁我都可能都攞啲俾你睇睇咯。我真係唔知你有呢個技能，好老實講。有呢個技能係啊。係咯 OK。佢哋好開心嘅，佢哋好詫異嘅，覺得點解做到？嗱，咁我喺度講多少少啦。做得似唔似先？因為都係一啲叫數據電腦化去做嗰個模具出嚟嘅。OK。咁變咗你就會知道，我可以做到個平價版或者貴價版。貴價版嘅咪入邊係實心嘅黃金咯。咁但係如果譬如可能平價版，佢變咗入邊係一個空心嘅黃金，可以相對地將個價錢再減低咯。咁所以好多客戶都好開心㗎。佢用一個譬如可能一啲好低嘅價錢，但係享受得到佢哋一個品牌嘅享受㗎。哎呀，呢個都係一個對於我嚟講都幾好嘅消息。係啊，好吸引㗎呢樣嘢。唔錯。好專業㗎啦，做到。哇！真係好專喎，真係唔似你喎。唔知我咧，咁呢個就係我嘅專業技能咯嚇。OK，我覺得幾好喎。咁你頭先講到咧，即係有分3大層次啦，啲好有錢嘅，咁可能有一啲係中層嘅，咁或者有一啲係後生仔女嘅咁樣。咁嗰個分佈上面其實又係點樣咧？即係譬如好有錢嗰批，同埋你講緊其實係有錢到係咩嘅資產淨值嗰個位咧？即係又中間嘅又係大約幾多？同埋你嘅生意裡面其實你係 serve 呢一紮客戶群咧，其實個比例大約又係點樣嘅咧？比例唔多嘅。但係當然啦。好有錢嗰一班咧，佢哋會消費得起響一粒鑽石啊，係講緊100萬上，去到3000萬樓下。呢個係我嘅客戶群可以接受得到。咁佢哋咧就會去，譬如可能買。有啲係3000萬一粒鑽石。一粒鑽石咯。係，即係嗰個我諗嗰個通透度都好少，好靚㗎啦，好靚嘅質量嗰隻。同埋會係喺市場上邊一啲已經係揾唔到嘅貨品嚟嘅。OK。咁我呢一班嘅客戶群咧會長期去買嘅。咁但係相對而家經濟能力差嘅時候咧，會有一啲市場流通嘅已經絕跡咗嘅貨品咧，會再係出現翻嘅。咁另外我一班嘅有錢嘅客人咧，就會其實不斷去將啲貨變咗呢度之餘咧，就去調去第二度，左住右住，左住右住。咁我中間嘅譬如賺嘅銀碼就係5% 至10%。咁假時間譬如可能一粒鑽石當3000萬，咁你咪自己計數，知道我咁樣中間賺幾錢咯。都幾和味喎！你做到一單咁，你要請我食飯。咁當然啦，食飯會包埋你旅遊都仲得。多謝啊！咁你就我都預先會同埋呢班有錢人講嘅，咁我嘅利潤係大概5至10%。咁當然啦，佢都會好透明化㗎啦。咁我知道嗰個貨源喺邊，而我幫佢做緊嘅當中處理手續咧，咁所有嘢我都係成本嚟㗎嘛，時間。咁佢都願意俾5至10%我去賺嘅。因為其實因為本身佢其實都唔容易揾到啦，即係 first of all 係咪？即係佢本身即係佢都唔容易揾到，係透過你去同佢揾到。就算佢揾到都會俾我賺。佢係咁樣。佢想日後知道有啲咩絕版貨嘅時候咧，第一時間通知佢。咁所以其實有時賺佢哋嘅錢咧係容易嘅，同埋開心嘅，因為佢會預咗筆錢俾你去賺啊嘛。但係相對頭先，譬如可能講中產又好，或者年青人又好啦。佢哋就會幫你計數啦，就計得好盡啦。譬如可能300蚊又好，500蚊又好，點都要同你攞呢啲攞呢啲嘅折頭，話俾你聽。咁但係呢啲折頭會令到佢哋就會好興奮同好開心喎。佢哋會覺得你好重視我喎，你肯減500蚊俾我，或者減800蚊，我不減1000蚊俾我。但係會令到佢哋會不斷去。覺得我同佢嘅關係會越嚟越拉近咯，係有幾種唔同嘅客戶群。不過要同客戶拉近距離，呢個難唔到你啊！你呢個你個專長嚟㗎嘛。係嘅，呢個係我強項嚟嘅。冇錯。呢個強，我不如答埋你啊！即係最平價嘅
貨品我點樣去應付，或者而家我未來有啲咩動向啊？係可能你都未知嘅，因為其實我而家係迪士尼嘅版權商，哦，咁我要去綁住呢一班嘅消費群或者一班年青人嘅客戶群咧，其實我而家就要去靠迪士尼啊，靠世界盃啊，甚至乎靠一啲譬如可能日本嘅動漫啊。而家咪見到好多啲立咦，咪住先啊話你係版權商，即係你係有權用佢哋嗰啲公仔嚟做喺你嘅飾物度。係啦，哇，幾好喎！呢立個有幾過經濟癮喎。咁你咪見到而家好多年青人都會喺包包嗰度孭個手袋啊。係咁其實嚟緊咧，我都會可能出一系列唔同嘅呢啲角色嘅首飾啊，或者一啲合作方啊，點樣去將呢啲譬如可能首飾啊、半寶石、寶石啊，同呢一類型嘅合作去做咯。喂，你出咗你記得嗌一嗌我，我送盒俾你啦，我都想睇一睇。多謝你啊！咁佢哋咪會不斷喺我公司多謝度留意到呢一類型嘅產品，就不斷去做消費同買賣咯。哦，都幾唔錯喎。唔講你唔知添啊！真係唔知喎，哇嚟緊咁多路向嘅你。我響澳門嘅氹仔咧，會有一個 building 咧，會係同政府合作嘅，做一個叫引流計劃，想吸引一啲其他世界各地唔同嘅旅遊嘅人士咧。咁我下次去澳門我都下次帶你過去睇啊！但係有咩時段到啊？你估計？而家已經開咗一層㗎啦，開咗一層係專門做一啲叫做黃金卡啊。係啊，譬如可能迪士尼100週年啦，咁我會一張普通嘅卡啦，但係入邊會有一啲黃金嘅元素嘅。咦？但咁可能係你嗰啲 5 gram 物10品會唔會喺迪士尼嗰度賣㗎？入邊就唔會，我唔會嘅。係啦， OK，出邊就會。 OK。咁所以呢一個就係嚟緊我嘅動向，同埋可能你未必認知我而家最新 update 嘅客戶群做緊啲乜嘢咯。係，哦，幾特別喎，我覺得幾得意喎。係咪好開心好過癮係咁咧？點解你 focus 喺呢一群度咧？即係你係咪都睇到有個大趨勢？呢一群其實個潛力會好大。點解你嗱個做呢樣嘢？潛力係大於 IP 同珠寶 crossover 嘅合作。第二樣嘢咧，頭先我咪講中間嗰層斷咗嘅。係其實中間嗰層除咗斷咗之外咧，亦都係開始老年化我嘅客戶群，因為其實所有嘅都係一個循環鏈嚟嘅。但係當中都有一啲係好捨得使嘅喎，呢一段嘅客戶群。但係冇咗一忽啊嘛，咁我就要去上同下揾辦法補救㗎啦。我唔可能坐喺度等佢去恢復，或者等成個經濟環境唔同㗎嘛。不過嗰群亦都會生一啲後生出嚟㗎嘛，即係其實都係有一個 continuity 咁樣喺裏面咯。我就要不斷去灌輸俾佢聽，其實你嚟到我公司唔係買埋一啲譬如可能已經即係仲係啲傳統嘅嘢咯。我就要令到一啲可能一啲有歷史底蘊嘅 IP。而喺市場上面，大家都仲係追捧緊嘅，咁我就要將佢活化，變做可能一啲珠寶化，或者變做一啲另類珠寶化，等佢哋吸引去買賣咯。哇！你呢個從商嘅頭腦都幾靈活㗎喎，真係。要揾食同埋要食飯㗎嘛，鬼叫我屋企孭住幾件咩？係咪啊？咁嗱，唔係冇講笑咁講啦。咁但係都真嘅，因為其實你要活化個市場，同埋你要帶動個經濟咧，你唔可能單靠。諗得出有呢個活化嘅概念，我覺得都係好好喎。因為其實政府成日都講啦，個經濟環境咁差。你食肆又執笠，各行業都執笠。咁你執笠嘅原因就係你冇去諗多方面嘗試，同埋諗多方面嘅改變啫。咁如果我再坐喺度嘅時候，我都幾夠膽同你講啊，我係嚟緊會執笠嗰班嚟㗎。咁我其實喺呢一度都係講緊盡地一煲再去試啫。如果真係唔掂嘅，咁可能我連呢個地方我都要去執咗佢。或者去遷移去其他地方，因為其實澳門已經有一個新啲嘅地方㗎啦。咁變咗係呢一個地方，我仲可唔可以製造更加多嘅就業機會？同埋可唔可以令到我而家做緊嘅嘢，即係百業興旺嘅啫？哦，不過咧，其實我又諗到另一點喎，因為其實香港政府咧而家咪好積極，可能真係食肆又搞唔掂啦，好多嘅 industry 都搞唔掂，佢就開始做好多旅遊業啊各樣嘢咁樣。咁你又有冇諗過你嘅珠寶行業可以 tap into 呢一個即係政府諗住推動嗰個旅遊行業，而喺香港都有一個某類嘅發展咧？同埋第二個問題就係點解會揀澳門咧？係啦。
旅遊業我係做緊嘅，因為其實我而家係帶動緊本土經濟嘅。我自己都會有做咗一個叫珠寶原創設計比賽，係同香港教育局一齊合作去做，做咗8年㗎啦。好好啊！我唔知喎，真係。做咗8年㗎啦。咁我點去帶動呢？因為其實我每年嘅珠寶展覽會呢，都會同舉辦商呢，佢哋會有一個免費嘅展覽館俾我哋去用㗎。咁嗰啲展覽館呢，就係俾嗰班學生呢，點樣去將佢哋嘅設計珠寶由大公司一齊合作呢，設計咗出嚟之後，幫佢哋做買賣、做升學用途嘅。嗱，咁可能你會話，咦都唔貼題嘅。我而家諗緊一樣嘢呢，就係點樣去將 IP 變咗做珠寶原創設計比賽。日後呢，我想將呢啲咁嘅限量版嘅珠寶有平價版同埋貴價版嘅。咁我想希望咧，日後喺呢個尖沙咀嘅市區咧，帶動得到人哋會透過 IP 嘅文化同埋一個設計嘅元素咧，嚟去做買賣咯。嗱，嚟緊我希望唔係淨係我自己去做呢個產品去做買賣嘅，我希望透過本土嘅珠寶嘅連鎖店一齊合作去做呢件事，咁變咗日後嘅地區經濟。尖沙咀區啦，譬如話一啲大公司，可能佢哋會有其他唔同嘅地區嘅門店啦。我希望透過呢啲唔同嘅產品或者活動咧，幫佢哋可以多啲唔同嘅生意引流咯。哇！真係好犀利啊！真係。我諗得多㗎，我希望呢樣嘢做得到。你都諗得幾廣，係啊！你都諗得好廣㗎。其實如果我講得再深少少啊，我而家同緊一個西班牙嘅珍珠嘅品牌咧，40年歷史㗎啦。我想落地響澳門同香港咧 crossover IP 嘅品牌咧，帶動緊服裝嘅經濟嘅。哇！咁就唔係淨係珠寶㗎啦。嗱，當然啦，呢樣嘢要大家齊心去推啦。我唔敢講一定得，但係我起碼我知道我有呢個心去諗呢樣嘢咯。係啊。咁如果推得喐嘅時候，其實本土做服裝 fashion 嗰類咧，慢慢會希望透過 IP 咧，即係起碼叫多啲新客翻嚟喐得到先啦。係啊。就唔會來來去去都係淨係一啲可能本土嘅時裝品牌。咁但係本土時裝品牌，你透過 accessory 咧，你會多咗一班新嘅客戶群嘅引流啊嘛。咁我咪會珠寶同埋服裝，我咪開始可以慢慢帶動咯。咦？但係點樣咁叻仔，你可以揾到呢一個西班牙嘅一個？佢揾我嘅。佢揾你添，哇！仲叻仔，即係我今次真係俾一個叻。佢揾我2個叻係嘛？1個叻。我俾10個叻你，咁多年真係你威翻一次啊！今次。佢揾我嘅，咁其實嗱，真心講啊，你估西班牙好好生意咩？不過佢經濟都係好麻麻地嘅，真嘅。其實整個世界經濟都差嘅，咁難得大家坐低傾到偈，又諗到呢啲方向，咁咪大家一拍即合去試咯。咦？咁你西班牙呢個品牌，你係會走少少 high end 啲嘅路線啦，定係平民化、大眾化？平民化。因為我特登走 IP 加平民咧，上個市場，因為闊啲。簡單啲講啊，每個人辛苦賺完份糧咧，都想買少少嘢去獎勵自己或者鼓勵自己嘅。我希望都係透過呢一個嘅小舉動啦，等每一個月啲人賺完錢都會可能想買一件心愛嘅小禮物，送俾身邊嘅人又好，或者鼓勵自己都好。咁我覺得呢樣嘢係一個正能量嚟嘅。係啊，呢個好 nice。咁我覺得如果我要做到咁高價值，咁講真，你又唔通又儲翻3個月先去買咩？但係如果我講緊一啲可能有意思小禮物、小品牌，去自己買嚟鼓勵得到自己嘅，咁其實你出完個糧，你都係嘥少少錢去買嚟點綴下自己，我覺得自己係開心嘅，能力做得到嘅。咁喺我個心意入邊，你又買得起，你又可以開心得起，咁其實都係燃點緊你自己個心入邊嗰團開心嘅火啫，係咪？我覺得呢件有意思嘅。呢個有意思，因為都係你反而咁多年 keep 得翻你呢個正能量，呢個正向嘅開心果，呢個係啦，冇錯，真係好啊！好啦，咁我暫時撇開少少珠寶首飾方面嘅嘢先。好啊。嗱，你以往咧，我認識你咧，你手車咧都好辣嘅嚇，即係你揸車係揸得好辣。咁你而家即係你當時，我覺得都係改邪歸正未啊？唔係，我唔係咁講，即係嗰陣時，我覺得係你其中一個 hobby 嚟嘅，即係你一個中意玩嘅嘢。咁你而家又有啲咩嗜好咧？哇！你咁叻嘅問咗呢個問題，會揸火車。我未同人講㗎。咁但係你咁啱講咗呢樣嘢啦。
嚟緊啦，嗱我唔會全部講晒出嚟嘅，咁啊賣關子啦，你自己 get 到幾多 get 幾多啦。我都會出一個產品咧，係一個 IP 產品嚟嘅。係。咁嗰個 IT 產品咧同車有聯乘嘅。呢個係咪你嗜好嚟啊？唔關事，咁啱嘅咋，真係咁啱嘅咋。係同車聯乘嘅，咁將會喺澳門度發展先嘅。咁嗰個產品咧。格林披治嗰啲我睇下點樣講出嚟，但係又唔可以太露骨咧，因為始終未出得到，因為佢可以一物兩用，擺喺車度用，但係亦都係一啲女士好心愛嘅小產品嚟㗎。咁得意？係啊，咁大家未留意未來動向啦，係關於車嘅小產品嚟嘅，而嗰個小產品咧，亦都係女士都會中意可以。用到喺身上邊嘅，我都期待知道。呢個期待啊，我都覺得幾值得期待㗎，嚇幾得意㗎嚇。你咁啱你會問呢個產品，呢件事係發生喺前個禮拜嘅啫。哦，係啊。係前個禮拜先同設計師去商討講呢件事。咁啱今日你上嚟無情定同我講呢樣嘢。我又醒唔唔知點解我突然間自己諗起你當時話嗰手車真係好難啊，係真係揸得好辣嘅，直頭你轉圈嗰下 U turn 嗰下咧，真係年少氣盛。嗰陣所以成日都會揸快車啫。但係而家大個咗，身形肥胖咗咧，都冇啊，手車好安全啊。咁你嗱好啦，又講啦。咁你其實有咩嗜好咧？你而家即係除咗生意，定係你乜都係生意？你梗係實有啲嘢你中意，即係你私人時間底下會做下嘅咁樣。咁嗰啲係啲乜嘢嘢咧？咁樣樣。嗜好啊，真係少咗啲咯，因為而家好似所有嘢都係擺晒落去家庭啊、事業啊、商圈啊。我而家個人生好似淨係做呢3件事嘅啫，事業、家庭、商圈。咁我自己最大嘅娛樂就係提升自己咯。我覺得幾開心嘅，即係我都幾享受響個商圈入邊將自己嘅腦袋貢獻俾個商圈啊，即係傾下偈啊。其實我都見你做好多好似係培育下一代嘅嘢啦嚇，即係我見你都做好多呢方面嘅，係即係我都覺得係一件幾好嘅事情啊。我唔知未發覺即係與其我要咁多物質嘅時候咧，不如鍛鍊下自己個腦袋同鍛鍊自己嘅口才咧，將呢樣嘢可以複製得到。俾一班商圈嘅人啊，家庭係難少少，因為都幾大人抵過。咁啊，商圈會好少少嘅，同埋工作啦。咁我覺得頭先你講嗰樣嘢係正確嘅，因為其實講真啦，去到咁大個人，物質對我嚟講又唔係話特別好緊要啦。咁我覺得與其係咁，不如將自己嘅能力點樣去轉變俾人哋嘅揾食架餐好過啦。咁我覺得呢樣嘢開心嘅。係。你會睇得到我好似可能好多公眾平台啊，或者商圈啊，而家都係做緊呢一啲事。係咪啊？幾好玩嘅。幾好玩嘅。等我有揾次都參與下你啲活動先。我真係好似冇乜點參與過。下次邀請你過嚟啊！好啊好啊！我講咗多次啊，你要嚟出席下。阿 S 小姐啦，叫你做靚女嚟嘅，單身人士嚟嘅，係啊，咁啊，係咪冇咁講啊 ？Sorry，咁啊有興趣識我身邊呢個朋友咧，叻女嚟嘅，係啊，咁啊都充滿正能量，咁啊可以大家互相帶動下，一齊學習下啦。佢都俾咗好多歡樂我㗎，我都幾中意同佢食飯啊、傾偈啊、嘻嘻哈哈。阿 Jo 都係一個真係非常嘅開心果，即係識咗佢咁多年咧，每次見佢其實都係一個好開心、好正能量嘅，所以我都好願意咧，耐唔耐成日都揾下佢，因為佢有啲咩做緊啊咁樣，睇下我自己有冇啲啟發，有冇啲學習咁樣樣。咁其實我都覺得阿 Jo 真係一個幾好嘅人啊！真係，即係比起佢個發奮程度真係已經超越咗我嘅想像嘅。咁我覺得呢樣係一件好事嚟㗎嚇，即係我都好開心，好多謝佢，即係今日都有得閒時間咧，都邀請我上嚟佢呢度地方，即係同佢一齊即係 hea 下傾下咁樣嘅係。
我覺得呢個形式啦，如果你唔係好願意上鏡啦，但係又想去參與下我一啲譬如可能視頻嘅活動啦，我歡迎任何人一齊上嚟㗎，唔同行業又得。我都有 like 㗎。係咪啊？透過你嘅唔同嘅角度啦，去了解下我專業或者了解下珠寶啦。咁啊，亦都係啦，我都希望透過我嘅行業，我自己嘅背景啦，或者我嘅資源啦。睇下點樣可以帶動得到響你個行業，又或者一齊攞到一啲合作嘅機遇或者商機啦。因為其實透過你哋嘅問題咧，你先會知道咦原來我有做 IP 啊，或者同教育局去做啊，或者同好多譬如可能其他地方嘅政府部門去做啦。咁我都希望將我呢啲而家現有嘅資源啦，點樣去幫助得到你嘅行業咧一齊去發展嘅。嗱，咁都喺度嗱，最後尾啦，都同大家講聲啦。5月2號，我冇記錯咧，係星期六嚟嘅，母親節之前啦。咁我喺呢一度咧有個小聚會嘅。咁啊，名額咧就大概20個，咁我都希望大家可以一齊聚埋啦，去大家傾下偈啦，了解下啦，同埋大家互相幫助一下啦，睇下點樣去幫你哋嘅行業或者社區咧一齊去發展嘅。咁啊，今日嚟到呢度啦，記住啦，我個頻道叫做鑽石租，大家要點讚、收藏同埋訂閱啊。咁啊，今日好開心啊，有一個隱形嘅小朋友過嚟做咗我一個小分享嘅嘉賓啦，多謝邀請。好嘛？咁啊，唔好多謝，我都希望你得閒上嚟多啲啦。希望我錄影嘅時候啦，大家可以做多啲唔同嘅分享。咁啊，今日節目時間嚟到呢度，咁啊多謝大家收睇，記住鑽石租，多謝大家，拜拜。